Yoroshiku shasha desu。今朝5點半鐘起身，竟然喺酒店嘅半露天風呂嗰度睇到日出喎，正正就係房嘅呢一個方向，見到一個熒光粉紅嘅太陽由水面嗰度慢慢升起啊！呢間酒店個景的確唔錯，睇到唔想走啊！酒店嘅早餐都係望住同一個景架，有興趣睇下酒店 buffet 有咩食嘅話，就去片尾啦。酒店附近有個梅花園，大家有興趣都可以去參觀㗎。未夠朝早10點，成個熱海站都係人啦。今日嘅目的地係西平田公園，由熱海站搭40分鐘車就會到啦。首先由熱海搭 JR 去小田園站，之後再轉小田急線去新松田站。到咗新松田站啦，睇下一出嚟就見到山上面嘅櫻花樹啦。由新松田站行去西平田公園大概需要18分鐘，由呢條路一直行就會到咗 JR 嘅松田站，喺嗰度亦都有巴士直接上去西平田公園㗎。嚟到松田站啦，見到巴士條龍打晒蛇餅，大概每半個鐘一班，工作人員話呢度要等1個鐘左右。咁我哋繼續由呢個位行上西平田公園啦。呢幾日櫻花滿開，跟住條人龍慢慢行就啱啦。嚟到呢個分叉位，記得由呢個斜坡行上去會直接啲。上完呢個斜坡就可以排隊買飛入場啦。一嚟到呢個入口已經靚到黐線啦，一粒雲都冇嘅全藍天，綠油油嘅樹同埋滿開嘅粉紅色櫻花啊！由呢個位開始行上去，成個公園都開滿晒鮮黃色嘅油菜花同埋河津櫻啊！沿途喺梯級嗰度可以停低影下相，又可以揾下富士山究竟喺邊度呢？呢度以前可以上滑梯睇櫻花，不過依家應該停咗唔開嘞。如果可以開返就好啦。上到嚟係可以近距離同埋一個絕景睇櫻花㗎，俾大家睇下我喺呢個位望到啲咩啦。呢度係屬於我嘅一人絕景，睇到富士山啊！喺呢度附近仲見到可以玩滑翔傘添。呢度另一個排隊打卡位就係千秋加埋富士山啊！喺千秋隔籬呢個位度影出去都好靚㗎，千祈唔好錯過啊！一直就喺西平田公園嗰度行嚟行去，發掘一下有咩地方影富士山係最靚㗎。我有影。呢度係近停車場嘅斜坡，鍾意嘅話亦都可以帶餐墊過嚟呢個山坡度欣賞櫻花。呢度有唔同品種嘅蜜柑賣，仲大過拳頭嘅檸檬啊！大家可以買嚟試下。喺鐵路館再上，其實仲有個櫻花步道嘅，今次就冇行到啦。回程落返山腳嚕，見到個景咁靚，真係每行一步都想影相啦。呢邊斜坡走嗰陣仍然係咁多人，大家記得行斜坡嗰邊入場啊！望多最後一眼，西平田公園，我走嚕，下次再嚟過嚕。唔係好想食公園上面嘅炒麵，返嚟站嘅呢間咖啡食嘢，隻熱狗睇見都好食，係脆皮腸又看脆咗喎。老闆送埋蛋俾我哋食添。
又返到嚟熱海站啦，喺呢度等送迎巴士去今晚嘅酒店大野屋。呢間酒店好搞笑，話有一個可以容納300人嘅羅馬大浴場。房型揀咗酒店Omakase，所以係冇景睇嘅。呢度有3個館，望住張地圖揾餐廳揾溫泉。呢度係半露天風呂，唔知係咪麻煩得滯，冇人過嚟浸。呢度男女湯嘅指示寫咗喺銀燈嘅下邊，應該太細隻字睇唔到，淨係女湯貼咗大字。羅馬浴場分咗4個時段，男女互換噶。羅馬浴場浸唔浸到300人就唔知啦。不過真係幾大，全程都冇乜人，啲水深度仲可以游水添。呢間酒店嘅策略就係搞到你好忙，可以打乒乓波、唱 K、打麻雀，所以佢分流都做得唔錯。晚餐係自助餐，仲有免費嘅sake放題，仲有 cocktail 放題添。呢度嘅名物厚切豬扒，但係好鹹，唔使試啦。追加咗個鮑魚餐，燒嗰陣已經唔喐，不過都大牙嘅。晚餐嘅嘢食一般，勝在係有酒飲。呢度嘅太設風呂唔使 book，見到冇人就可以入去噶啦。鏡頭一轉，又返返嚟龜之井嘅早餐啦。呢個波子汽水味嘅啫喱幾好食，最鍾意呢個 texture 嘅溫泉蛋啊！龜之井嘅 service 真係幾好，職員會幫你畢埋飯同埋麵豉湯添。龜之井嘅餐廳算係乾淨企理，坐得幾舒服。呢度仲可以自己燒魚。呢條片就嚟到呢度，聽日會去河津站睇河津櫻，記得 like、comment 同埋 subscribe 啊！